翻去。誒有2張係咪？好打嘅啊！誒誒，好靚啊呢張。嚟㗎嘛？喂，咁彩色嘅。有2張。嚇？好啦，啱最少隻嚟。銀線都好好咩啊？幾靚喎！幾蚊啊？應幾幾多蚊？10零蚊咯。幾多蚊？等下，咁多嘢嘅，應該有嘢嘅喎。哦，值幾多錢啊？呢個？一兩蚊咁咯，保底嚟嘅咋嗰張。好靚啊呢張。好靚喎！佢哋有咩感覺咧？點解？點解要開呢包咧？感覺，純感覺。而家應該係爭一張 SAR 再加6個金魚。得啦，快啲啦！幾錢啊？真係貴啊！未第二季。齊唔齊邊先？係你㗎啦，哇，好犀利啊！我中意卡卡羅伊，就係面嗰包定咩啊？唔係啊，揀㗎，我揀過㗎。先㗎。我其他唔係諗多謝各位。